好簡單嘅 footwork 咧就係 six step 啦，呢個最 basic 㗎都係啦。six step 就係講你開始要用隻腳去踩地，用隻手啦，我哋 keep 住做嘅可以試下 keep 住做，係啦。咁你會見到咧啲腳係唔停嘅，會不停咁踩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呢個就係會轉嘅 footwork 啦。咁跟住我哋另外一種咧就會係向前嘅 footwork，譬如係 CC 啦。嗱呢啲咧會係比較用多啲個腹同埋隻手嘅，跟住同埋 kick out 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呢啲動作都可以 combine 埋一齊嘅，譬如就係啱啱 six step 加 kick out CC 嗰啲啦，係啦，可以 combine 埋一齊嘅，係啦。好，非常好，俾啲掌聲佢得唔得啊？係啊，跟住佢都會做多少少示範嘅。嗱，咁去到呢度footwork 咧其實有好多種嘅，咁佢有好多個 step 啊。其實啱啱呢個叫 six step 啊，係咪？我可以簡單啲數俾你聽下，就係有 one step、two step、three step、four step、five step、six step、seven step、eight step， 跟住有 kick out、CC， 有好多種嘅。咁呢啲都係一啲比較 foundation 嘅一個footwork 啦。咁但係我哋嘅玩法咧，就係我哋會將呢啲 foundation 嘅演變做自己屬於自己嘅footwork 嘅。譬如 basic 嘅 A step， 我哋有自己嘅 X step 咁樣。OK， 嗱咁跟住我哋再去下一 part 啦。跟住下一 part 咧，我哋就會係freeze 啦。freeze 咧就會係講緊你做倒立啊、freeze 啊、headstand 啊，都係用隻手嘅動作去多嘅，手嘅力量去多嘅。跟住佢會做一個倒立示範啦，咁大家可以就咁望一望，唔好學啊，我哋唔好做嘅，但係啦。咁我哋會做個倒立啦，咁倒立咧其實就睇你嘅功架有幾勁啦，係啦。咁你見到佢如果佢可以 hold 好耐咧，你就知道佢即係平時練嘅功底有幾多，同埋佢係雖然佢細粒啦，但係佢啲肌肉係好實淨㗎。係啊，佢勁過我啲肌肉，咁啊好細個啦。係啦，咁跟住簡單咁講下有啲咩 freeze 啦。咁我哋嘅 freeze 咧就會係頭先嘅倒立啦，跟住用兩隻手啦，跟住都可以用單手嘅倒立啦。係啦，我哋會變咗係單手啦。咁跟住，譬如我哋會擺個頭落地啦，就會係用headstand 啦。哇！呢啲咧，嗱我哋自己習慣咧就可以唔用都得嘅有時，但係就唔好千祈立亂模仿。跟住有用手踭嘅 elbow 啦，係啦。咁跟住由高慢慢循序漸進落翻低啦。咁啱啱去到elbow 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有正常啲嘅 freeze 啦，最常用嘅 freeze 啦。呢啲 freeze， 咁呢啲咧叫做會比較初學少少嘅，但係都會有一定嘅難度啦。咁跟住最後落到地嘅就係會有個 shoulder freeze 啦。係啦，咁基本上咧，如果你留意到咧，佢係手嘅關節咧係由手掌去到手踭，去到 shoulder， 佢都會用晒嘅。係啦，咁譬如你係右手寫字嘅，你會見到佢好常用右手啦，左手就會用左手啦。咁 freeze 咧基本上就會用晒所有部位嘅支撐點去做唔同嘅 freeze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 freeze 嘅嗰一 part 啦。跟住 power move 啦 ，power move 有冇多啲掌聲俾佢先？係啊，佢好攰啊，因為啱啱要做咗一輪嘅示範。嗱咁樣 power move 咧會有好多嘅種類，有由高去低嘅 ，OK？ 嗱咁咧呢度地下咧我就唔做啲低嘅，叫佢示範低嘅，我哋直接做啲高嘅，想唔想睇？嗱咁咧佢好叻嘅，有啲嘢都，我哋有一個動作咧叫2000或者1990咧，就會係用隻手去轉嘅，係啦，我叫示範少少先，咁跟住咧我先再講解做一個以前，新啲啊！勁啊！呢個勁過我啊！呢個咁咧呢個叫2000啦，1990就係用單手啦。咁佢講咧，其實好似玩芭蕾嗰啲咧，其實將個人調翻轉變咗用隻手嘅，其實做法係好相似嘅，只不過一個係用隻腳去轉，一個係用隻手去轉，但係旋轉嘅力量啊，其實都係好相似嘅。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啦。咁其實可以用個頭轉嘅，不過呢度就唔做太多呢啲嘢啦。咁跟住咧就會係啱啱我有講過咧，有一個動作係嚟自 breaking 嘅原創動作，就係叫 air flare 啦。咁佢都可以示範下嘅。
佢新學識冇耐，但係都好大膽做咗出嚟啊，叻啊！咁呢個咧叫 Air Flare 啦，咁其實係創立咗我諗大概20挨住30年㗎啦。咁佢係由一啲 B-boy 去做一個我哋叫 swipe 嘅動作，做個 swipe 俾你睇下，好似 Air Flare 嘅其實。係啦，點樣嚟嘅咧？就係做下呢個，忽然之間個人跳得太勁，唔記得落地，隻腳就飛咗過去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嚟嘅動作。咁之後嚟到而家咧，即係演變到依家咧，其實你會見到我哋叫單手 Air Flare。如果你想睇下咧，呢個係好炸裂㗎。即係啱啱你見到佢兩隻手做 Air Flare 啊嘛，叫有個單手嘅，咁都有人係挑戰世界紀錄嘅，咁就都有8下單手，好勁嘅。係啊，嗱咁樣咧，呢一個就係我哋Power Move 入邊嘅一個最高難度嘅動作啦。咁其實頭先咧，我哋係分開晒咁做㗎嘛，係咪啊？咁其實我哋去比賽，我哋去表演咧，我哋就會係將所有嘅動作去加埋一齊做，然之後點樣砌啊，點樣砌一個 set 啊，點樣砌屬於自己嘅嘢啊，就會將所有嘢加埋，然之後加自己跳舞嘅元素，加自己諗嘅動作落去，然之後就會變咗咁樣啦。OK， 嗱我哋音樂大聲少少，俾啲掌聲鼓勵佢，然之後我哋做一個 full round 俾大家睇下。唔係啊，你上一度啦，呢度好睇啲。咁依家就係做緊 top rock 啦，你可以留意下佢做嘅唔同嘅動作啦。嗱，跟住呢啲就係 full work 啦。跟住去翻 power 啦，頭先嘅 air flare 啦，轉啦。係啦，俾啲掌聲佢先。喺呢啲地做咧唔容易嘅，但係咁我哋係即係都唔需要擔心，就係我哋做過一啲好專業嘅訓練啦，日日都經常一齊練習，所以我哋好容易克服到呢啲地嘅。係啊，嗱，咁樣可以講解多啱啱我哋示範係呢一 part 啦，咁可以俾你講下講解下我哋平時跳 break 舞嘅，我哋係會做啲咩？我哋會 battle 噶嘛。咁可以我揾多個 partner 出嚟咧，做少少示範。不如我哋請佢嘅老師出嚟好唔好啊？係啦，咁呢個就係咁呢個咧都係我嘅老師嚟嘅，其實係啦。咁我哋都叫做3代人啦。係啦，係啦，咁我會示範下。咁其實究竟我哋頭先做嘅嘢會點樣去對陣咧？咁我哋係會有啲 battle 啦。咁 battle 大家如果你想睇得仔細啲咧，咁我哋依家其實係有奧運啦，有奧運系列嘅賽事啦。哦，咁嚟緊咧都要，我想 share 少少啊。我哋咧香港係有全運會㗎嘛，係咪？我哋係有香港嘅代表咧，就喺嗰度啦。咁佢就係會代表香港嚟緊全運會去比賽啦。咁佢叫 Cephas 啦，咁都係我哋 TBS 嘅隊員嚟嘅。咁佢嚟緊都會比賽啦。咁我都會係做旁述嘅。咁大家咁跟住咧，我會示範下大家一齊跳少少，跳一個 round 咁樣，去俾大家其實究竟佢哋做啲乜嘢，我哋會有個對陣咁樣嘅啫。係啦 ，OK。係啦，咁我哋 battle 咧就會係分兩邊。擺晒 pose 咁樣咧，如果奧運系列嘅比賽咧，就多數會分紅藍方啦。咁紅藍方咧，多數就會紅色出先啦。咁如果唔係嗰啲賽事咧，有時我哋都會玩轉樽仔嘅。轉中邊個就會邊個出咁樣啫。譬如呢個係 Ricky 啦，我哋老師叫 Ricky 啦。係啦，咁譬如佢係紅方啦，咁佢會出先嘅。係啦，咁佢會對住佢出。咁咧，我哋呢啲比賽咧有別於表演，咁我哋多數比賽咧，我哋唔會望你哋嘅，係會望住個對手嘅。咁譬如佢就會出啦，係啊，做少少示範咁樣出啦，望住佢出啦。嗱，咁我哋比賽咧，出後有出後嘅好，出先有出先嘅好嘅。係啦，咁啊講求我哋個場地點樣去運用得好啲啊。基本上你會見到佢跳嘅 top rock 咧，係全場都會走晒嘅。係啦。咁呢個 Becky 老師咧，其實佢跳咗20幾年舞㗎啦，已經。係啊。咁後生係嘛？係啊。咁佢 full work 啦。咁佢有一啲香港好出名嘅老前輩啦。係啦，咁佢做完之後咧，佢嘅學生就會出啦，咁就會可以睇下佢有啲咩嘅回應嘅。哇！
估唔到佢轉咁多啊，嚇親我啊佢都係啦。OK， 係啦，咁以上嘅示範就係咁啦。咁譬如你哋係做裁判咧，咁就會俾下邊邊覺得贏啊。咁奧運系列賽事咧，佢會有一個好專業嘅計分系統嘅，就會話俾你聽邊邊贏嘅。OK， 係啊，嗱，可唔可以俾多次掌聲佢哋？係啊，嗱，咁我哋簡單示範咗 breaking 入邊有啲咩嘅元素，同埋 breaking 究竟我哋攞嚟做啲乜嘢嘅？OK， 係啦，咁希望大家有機會嘅時候都會喺將來見到唔同嘅 breaking 示範，或者睇下佢哋有啲乜嘢發生。好多謝晒大家，係啦，俾啲掌聲佢哋，阿 P 同埋 Vicky， 係啦，我將個時間交翻俾大會先啊。Thank you。